其實人生都係咁嘅，高高低低啦，有時都好多光環，有時突然之間跌入谷底。我自己都知，我自己身上面有好多缺點，有啲缺點係唔需要改嘅。佢望住我嗰個時候，我真係覺得呢條友係咪有病嘅咁樣？咁就算係我而家突然之間同你傾偈，我死咗，咁一定係關你事啦，大佬。我唔知我嘅底線喺邊度啊，因為而家冇人去評論我底線嘅。記得我細個嗰時有一次夢見我阿媽咧，佢拉住我想同我講嘢，但係講唔到出聲。今集橙色大笨象嘅嘉賓係中年好聲音3嘅殿軍李金海，由細到大經歷媽媽離世、意外失去雙臂，但係仍然用音樂揾到自己嘅方向。一齊聽下佢點樣由舞台走入生活，再由生活行返上去舞台。喺個舞台上咧，好多時候俾人睇到係一個好開朗嘅人。但係你有冇試過咧？即係其實，譬如靜英英嘅時候啊，即係你喺屋企啊，或者喺酒店啊咁樣，有冇試過即係表演完之後，你翻到屋企閂埋到房門之後，你突然之間覺得好空虛嘅？即係有冇呢啲時刻㗎？以前好耐之前有過呢個感覺，但係而家我唔允許自己有嗰個時候啦。比如我哋每一次完咗個 show 或者係錄影之後，我都會慶功啦，係咪？其實有時我都諗係應該係俾自己一個機會去，可能飲少少酒，或者係有個過渡，就係唔好令自己上一秒就係好熱鬧，突然之間就翻到酒店或者係自己屋企咧，空空地。因為之前我真係有過一次，係南京嘅時候，突然之間好冷清。呢件事係我覺得嗰個經歷係好有意思嘅，就係令到我聯想到其實人生都係咁嘅，高高低低啦。有時都好多光環，有時突然之間跌入谷底，其實好平常嘅。所以呢個經歷就令到我知道人生唔論係遇到咩好特別嘅情況咯，突然之間改變咗你嘅狀況，都應該可以接受到嘅。你經常講一樣嘢，我唔知而家係咪咁樣啦。你話其實了解自己係好難，但係去到呢個階段呢，你仲覺唔覺得有啲乜嘢你係未睇得透㗎？梗有啦，我又唔係出街人，係咪？我唔係出街人，我大霧噶嘛，我有頭髮。OK，咁講俾我哋聽啦，講俾我哋聽，其實仲有啲乜嘢你係仲未睇得透嘅而家？我自己都知，我自己身上面有好多缺點，有啲缺點係唔需要改嘅，因為嗰啲缺點你影響唔到其他人，同埋你要令到自己開心咯。大家都話：哇，金海好聰明好有語言天賦嗰個腦轉數好快。但係其實呢啲對我嚟講，反而有時要注意少少啦。就係好易講錯嘢嘅，其實啦，我由細個一路都係被人誇讚，哇！金海好聰明啊！如果佢有對手咧，一定不得了。後嚟慢慢，我發現唔一定喎呢樣嘢。所以聰明同埋智慧係完全唔同嘅。我嗰啲係小聰明，大家覺得我好犀利，但係我自己又覺得有時講得太快，講錯嘢得罪人。有時咧，有啲好傻嗰啲執着咧，又會浪費時間，又會行好多彎路。但係呢啲都冇辦法嘅，係我自己性格嘅問題。因為我做咩嘢都好執着嘅。
唔一定可以控制到自己情緒同埋行為。就話我係事後好多時候都事後我都去反省嘅。有時我講錯嘢或者做錯嘢，或者係今日又突然之間又發脾氣啊，或者係心情唔好咧，我每一晚嗰晚我一定會反省自己嘅。我就真係要講下劉洋。咁我睇你啲訪問啊，睇 YouTube 啊，即係有陣時你出活動嘅片啊。咁樣尤其是咧，就係又講翻澳洲嗰個訪問啊。咁我就好留意到咧，譬如阿劉洋坐喺你隔離咧，佢望住你啊，即係嗰種眼神啊，即係嗰種照顧你嘅眼神啊，嗰種好 pure 啊，好純粹，即係嗰種好愛你，但係有啲心痛嘅眼神啊。當你感覺到有個人係咁樣望住你，即係咁樣去對你咧，你會唔會覺得，即係我係咪真係值得俾人咁樣愛咧？即係呢個體會對你嚟講有幾重要啊？當然我肯定你係一個即係係咯，好重情嘅朋友啦。佢望住我，係佢望住我嗰個時候，佢望住我嗰個時候，我真係覺得呢條友係咪有病咁樣係真嘅。但係同埋其實我哋兩個成日有時因為啲好無聊啲嘢鬧交嘅，成日啊。但係生活中係啊，但係生活中好朋友先會咁。Anyway，sorry，係 sorry，係，你講得啱嘅。我哋係因為呢個比如佢話，比如我以為呢個係蘋果，佢以為呢個係其他嘢啊嘛。我呢個唔係蘋果喎，就係好無聊啲嘢，我哋喺度鬧交嘅，鬧得好兇嘅。同埋其他人見到都，我哋兩個起身啦，我哋兩個出邊係打交啦，分到勝負先。但係我哋兩個生活當中係真係好 close 嘅。佢又好照顧我，同埋咧，我成日都係攞佢講笑嘅，所以佢而家佢係好中意佢都話啦，佢話其實金海講嘢好犀利，但係我只係唔中意佢同我講嘢，佢唔中意我同佢講嘢喎，佢話我成日蝦佢喎。記得你講一句嘢，你話乜嘢？你話如果咧，當你咁同我開玩笑嘅時候咧，就我哋嘅關係就進咗一步啦。即係我唔知你同邊個記者講，定係你自己講過呢句嘢？係真㗎，係真㗎，因為我而家慢慢開始咧，我而家咪同足球隊、明星足球隊慢慢開始出去玩咧。有時我啲隊友已經係慢慢開始係同我講笑啦。比如我哋有時拍掌啦，一啲鼓掌啦，有時啊，喂，金海，你點解唔鼓掌啊？我話我真係我點我定你，所以其實呢樣嘢係令到我好開心啊！其實，慢慢佢哋已經可以去同我仲 close 啲啦，同我講多啲笑話，佢哋知道話原來我都唔介意呢樣嘢，真係好好朋友先可以做到攞你嘅缺點，開你個玩笑，係咪啊？咁如果咁樣，如果金海，如果有某一日咧，即係譬如有個新朋友同個新朋友講，你話你可以同我開玩笑，咁但係人人都有底線噶嘛，係咪？即係可能你有一條底線，你係唔可以過到嘅。咁其實你心裏邊有冇一條底線㗎？有嘅，我唔知我嘅底線喺邊度啊，因為而家冇人去碰到我底線啊。OK。係啊，點解咧？如果我知道呢個人係，如果我知道呢個人唔係善意嘅，係惡意嘅，係就係佢問嗰啲問題好奇怪，佢有其他嘅意圖啦，另有所圖啦，佢一定唔夠我賤格。我同你講，佢一定唔夠我賤格。係，如果我真係要同佢講呢啲嘢，佢爭呢樣嘢，佢真係唔一定係我對手。唔係你對手。所以嗰啲係啊，真係唔係我對手。有好多媒體嘅朋友有時同我傾，其實有時佢哋都故意特登嘅問嗰啲好奇怪嘅問題啦，問我自己私人嘅問題，呢啲冇問題，但係你要佢哋好似知道金海好講得嘢嘅，
問佢對其他人嘅諗法，對其他嘅人佢哋自己私人嗰啲事嘅諗法，佢哋話金海你知唔知啊邊個佢而家呢樣嘢啊你覺得有咩睇法咧？你你點睇啊？有咩好嘅建議啊？我話關你咩事啊？同記者都係咁講，係啊，同埋關我咩事啫？係咪？但係所以佢哋想我嘅叫套話，就係偷我的話，但係我都唔會嘅，我唔會令俾佢哋。你會唔會覺得好煩嘅有陣時？有冇煩煩地啦？唔係好煩啦，煩煩地咁樣。其實還好啦，因為你嗯，同我講嘢啦，其實我係好珍惜每一次訪問嘅機會嘅。係。係啊，因為你中意訪問我，我中意講多啲，係唔緊要嘅。最緊要係我唔好，千祈唔好令自己講錯嘢。反而而家又即係你唔好介意我講翻，有一個畫面出嚟咧，就係有一次喺維園咧，你被一班粉絲咧集體求婚嗰次咧，嗱你一定記得啦。當時我好記得你講嗰句説話咧，就好好笑嘅。你話咧，即係等可以一次娶好多嘅時候先算啦咁。咁啊，再講多少少俾啲觀眾聽啦，就係因為一班你嘅粉絲咧，就係即係向你示愛，咁樣你就話一次過娶好多個嗰陣時候咧，咁我哋先講啦咁樣。咁我自己睇嗰晚咧，其實即係除咗好玩之外，其實背後係有好多情緒喺度嘅。即係你係咪因為你唔想揀一個粉絲，就係你揀一個人咁啊，其他人受傷啦，咁你揀邊個都唔公平啦。咁呢個係尊重啦。咁但係我更加覺得咧，即係你係好清晰嘅。你講過嘅，你話咧，你將大眾嘅愛咧就放喺支持嗰一格，就唔係放喺戀愛嘅嗰一格。咁我想問你嘅，即係由一個曾經被嫌棄啦、被家長拒絕嘅男仔，變成一個即係哇，成場人要追住要你嫁俾佢咁樣嘅反差，嗰一刻咧，其實你真實嘅感覺係乜嘢？即係好甜啊、好驚啊、好尷尬啊，定係點樣？佢哋一定係癲咗已經。係啊，但係我嗰班 fans 都同我話，佢哋唔癲係唔會中意，唔會中意我嘅，因為我平時都好癲嘅。而家佢哋咁愛錫我啦，同好支持我、中意我咧，我都係兩個字啫，都係感恩。佢哋應承我一樣嘢好浪漫嘅，就係唔理我係全世界邊度唱歌，佢哋都係一定會有一幫人，幾個人，可能每一次唔同啊，都會有人同我一齊去嘅。新加坡最遠嗰時多倫多，都跟我去嘅。澳洲又跟我去，咁我哋問佢，我哋南非你哋去唔去啊？佢話其實南非 OK 喎，但係北非就冇啦，太遠。佢話經常提話，即係你屋企人啊，你二家姐啊，咁啊就照顧你啊，咁啊大家都咁講啊，即係佢哋係點樣照顧你？咁我自己印象好深刻咧，就係你去澳洲嗰陣時候咧，你話其實而家咧反而係你帶二家姐去睇呢個世界。咁有冇一個畫面咧？你覺得，咦，終於唔係淨係我係一個被照顧人嘅人嚟嘅，即係終於咧，我都可以相反地同你做翻啲嘢。你係咪有啲咁嘅感覺？係啊，其實我唔單止係想帶佢啊，我都想帶我自己老豆啊佢哋，同埋好多我童年嗰啲朋友啊。但係家姐咧，我帶佢咧就有另外一個諗法，就係因為佢自己都係一個好唔安分嘅心，佢都係好，佢自己都好開朗，同埋佢好單純呢個人咯。我家姐，所以佢可能而家未嚟香港之前，佢而家做啲生意都唔錯嘅，其實。但係佢嘅精神世界咧
其實係有少少迷茫嘅。所以我想，如果佢大概係唔同世界見到唔同嘅風景，識到唔同嘅人，咁佢應該有啲自己嘅諗法，就係好似我啦，我就係嚟到香港之後，先慢慢開始變得清楚我自己究竟係做啲乜嘢。今年生日嗰陣時候啦，咁你咪拍咗一條片，就俾嗰啲嘉賓睇嘅，即係切蛋糕之前啊。咁後嚟嗰條片咧就上咗 YouTube 啦，咁我都睇咗啦。咁有一樣嘢咧就係話你媽媽咧就係喺你出事嗰年咧都離開咗咁樣。喺你嘅即係言談啊，同埋你嘅人之中咧，我又同埋你唱歌咧，我就肯定你係一個好錫父母嘅人嚟嘅。媽媽咁早走咗咧，其實對你嚟講有一定嘅影響㗎，係咪？係咁後生嘅時候，媽媽唔喺度咧，有冇改變到你對於生死嘅想法？其實反而呢樣嘢我睇得透好早啊！我已經睇透，因為我自己都死咗好多次。出事嗰時就係一個好艱難嘅。嗰時我做咗3次手術，係每一次都係病危通知我老豆嘅。每一次做手術咧，嗰個醫生過嚟，喂。叫我老豆啊，喂，李生，你個仔今次入去唔一定出得嚟喎，你簽唔簽字先？你呢個又要你簽字嘅，我老豆做啦，做。好，第二次因為第二次有做，喂，今次都唔一定可以出嚟喎，咁佢3次都係好危險嘅，其實，所以生死呢樣嘢係首先，我覺得人生可以控制到嘅嘢好少。所以我哋盡量做好自己去控制到嗰啲嘢咯，譬如運動鍛鍊身體，令到身體健康啲。但係就算呢樣嘢，你都只可以控制一半。我相信你一定有聽或者係見過，有啲人平時身體幾好，非常好，好過好多人好多，好過你好多。突然之間佢走咗，或者突然之間聽見佢有咩病啊，查出嚟，係咪？你都諗唔到啊！所以呢啲係自己都係只可以控制一半嘅。咁就算係我而家突然之間同你傾偈，我死咗，咁又一定係關你事啦，大佬。我而家同你傾偈，我突然之間冇咗咧，一定同你有關係。所以就算係我而家突然之間走咗啦，好似可能我要嗰個畫面就係你幾十秒之內，你走之前幾十秒之內，一定係你生前嘅回憶全部翻嚟，全部翻嚟，好似放電影咁樣。咁嗰時我都可以覺得哇，都有嘅遺憾都有嘅，但係冇咁多咯，因為我已經做到好多嘢啦，係咪？今次呢個訪問就真係當同你傾下偈咁樣，我就真係有一樣嘢係要請教你。點解會有呢個節目咧？就係即係點解有呢個大笨象嘅節目咧？就係因為我媽媽咧就喺2020年喺 Covid 嘅時候咧係離開咗。咁其實而家數下咧都6年啦，5、6年啦咁樣。咁但係冇辦法去面對嗰種悲傷，因為一個咁親嘅人啊，即係媽媽咁樣。有陣時，譬如話發夢會見到佢啊，咁樣，而家都係啊。有陣時一個禮拜幾次咁樣，係冇辦法去放得低呢一樣嘢。你有咩忠告俾我咧？如果係佢而家真係去入到你夢境咧，佢一定鬧你嘅，我同你講，佢一定鬧你嘅。我已經走咗咁耐啦，係咪？你都唔開心，真係好麻煩。我時不時都係入嚟。咁但係你會掛住佢噶嘛？即係譬如你話，即係你而家等個電，你譬如話而家，哎呀，我等我以前係一日咧同我阿媽傾電話咧，一個禮拜咧傾幾廿個鐘咁樣。而家個電話係永遠都唔會響嘅咁。我都覺得你係講得啱嘅，即係可能媽媽都唔想。我真係用另外一個方式話俾你知咯。係啊，
佢一定會鬧你嘅。佢話：喂，麻煩你啦，我係嗰邊而家係，或者我而家有嘅新嘅男朋友咯，我而家生活都唔錯啦。我千 OK，祈拜託你啦，唔好成日玩我啦，知唔知好攰嘅我？哦係啊，但係，OK，你掛住咯，我喺嗰邊都好掛住你嘅。但係咧，好似我而家都係你身邊都冇走開嗰時咧，都冇咩分別嘅，即係話我哋唔可以真實嘅聽到我彼此嘅聲音咯，見到彼此嘅面咯。但係除咗呢啲嘢，其他依然存在啦。我有啲咩可以同你分享咧？我即係淨記得我細個嗰時有一次夢見我阿媽咧，佢就係賣嗰啲菜啊，佢自己種嘅菜，佢拉住我想同我講嘢，但係講唔到出聲，好似係有啲人未係嗰個天長俾我知道，啊、但係我係夢境裏邊我係知道佢係講唔出聲嘅，好似啞巴咁，我都唔奇怪，係醒咗之後我知道，誒點解佢係講唔到嘢？除咗嗰次之後，我到而家都冇夢見佢。我唔係唔掛住佢，係我想如果佢真係要同我講啲嘢咧，係應該會同我講嘅。我應該係再次夢見佢嘅。同埋而家我都唔係覺得話好有錢，賺好多錢，我真係但係我起碼可以令到自己衣食無憂啦。同埋我相信佢依家見到我，哇！我個仔冇咗對手，而家仍然可以照顧自己，同埋大家姐大屋企人去睇呢個世界。咁佢應該都係為我感到開心啊！你知唔知呢個大笨象呢個？我嗰時見到你訪問噶嘛，同埋我都好中意呢個節目嘅名，因為我哋都係好笨嘅人，其實係啊，起碼我自己覺得我自己係好笨嘅。舉例咧，有時如果轉啲諗法係去做到好多大家希望我哋做到嘅嘢，例如去賺好多錢啦，捷徑就嗯小路啊，就唔行大捷路，行小徑，路快捷徑啲啦嘛，係啊，係捷徑，但係自己都做唔到咯，就好笨啊，所以我哋話自己好笨，就係雖然我哋自己好笨，但係依然有咁多人中意我哋，唔想以後諗翻以前嗰啲嘢時。佢唔中意自己咯，所以我哋跟住自己心去做嘢，對得住自己，對得住佢嗰啲幫襯你同埋中意你嘅人，呢啲好緊要。記得你講過啊，你話咧好多事情咧，對於別人係好簡單，對於你係艱難嘅。但係我想問你咧，有冇一啲嘢，反而你覺得你自己做得比其他人好嘅咧？其實我用腳寫字都幾好嘅，其實嗯，係，同埋有時用嘴用口寫字都OK 啊，慢慢。因為而家好多人唔寫字啊，應該都唔用筆啦。運動應該 OK 喎，我覺得。嗯，好多人跑步都一定要我快嘅，其實，因為以前我自己係運動員噶嘛。記起你上個月咧就去咗澳洲，咁我就睇咗一個咧你接受阿李老師嘅訪問。咁啊，又記得你講啦，你話比賽咗之後咧，就好似開咗你嘅第二次人生咁樣。喺咁多嘅變化裏邊，有冇一樣嘢你而家仲未習慣嘅咧？好多嘢都唔習慣，例真如係啊，係啊，例如我一定唔會習慣香港嘅消費係咁貴嘅，我一定跟佢唔會習慣呢樣嘢嘅，真係嘅。同埋咧，我到而家有一樣香港嘅佢哋係誒香港嘅習慣，香港嘅文化係就係收利是呢樣嘢。其實我到而家都唔係，我唔係唔中意啊，嗰個錢嚟噶嘛。我中意嘅，大家好啊，我中意嘅錢，但係因為你突然之間有咁多人愛你，嗯，同埋佢哋愛你係冇咩原因，冇咩要求嘅，直情就係好純粹呢樣嘢，同埋俾錢你，可能係我自己經歷嘅困難，嗰個人生災難太多，
所以突然之間有咁多人愛你、愛食你嘅時候，嗰個應該唔係唔習慣，好似係自己流浪慣咗之後，令到你突然之間你個心靈有個歸宿，有個真係俾你啊！你而家唔使流浪啦，你而家已經翻到屋企啦。我記得你喺同一個訪問喺澳洲嘅訪問講過，你話其實咧香港咧就都改變咗你嘅，即係令你開始想追翻一啲你自己真係中意嘅嘢，譬如做導演啊咁樣，就唔係淨係唱歌咁樣啦。咁如果要你講得再具體一啲咧，其實你覺得香港改變咗你邊一部分啊？係你嘅膽量啊，你個品味啊，定係你自己點樣睇自己啊？哇！你話嗰個品味真係有嘅，有改變，同埋咧又增加咗一個新嘅唔同嘅角度去睇呢個世界咯。因為其實我哋兩地嘅文化有少少唔同噶嘛。啱啱開始嘅時候都有啲唔習慣，覺得哇好多唔同嘅規矩咯。因為我自己天性都係好調皮嘅，就係你做一個規矩，我就負責打破佢，我係咁嘅。由細嗰對嘅，所以老師好頭痛嘅攞我哋係，所以嗰時係少少唔習慣嘅。但係而家我可以睇到嗰啲規矩嘅優點咯，就係話令到我自己可以自己而家慢慢開始安排自己嘅 schedule。咩時候應該做咩咧？今年有啲咩計劃？有啲咩目標要實現佢？以前我自己真係冇嘅，都係行一步睇一步。以前係咁嘅，就係諗到今年做啲咩咧，諗到諗到就諗到啦，就喺個腦入邊啦，就諗住咧有機會咧就試下啦，冇機會咧就可能出年要做啦。但係今年而家開始係真係有自己嘅人生嘅計劃，有多啲細節咯，嗰條路清楚啲咯。呢個真係改變我好大嘅。講我最近咧，我喺電視嗰度睇到你就返咗一次屋企啦，仲同東張啲同事一齊去佢哋又拜會你屋企啲親戚啊，你啲家姐啊咁樣吓。我想問你咧，如果有一日你要帶一個喺雲南嘅朋友去香港玩，即係唔係去嗰啲咩旅遊景點吓，而係想俾佢睇下。嗱，呢度咧就係令我改變嘅地方啊！咁你會帶佢去香港邊一個角落咧？因為我喺內地咧，而家都係我行到邊個城市，我而家好攰啦，我想係book 嘅一個酒店咧，我而家 book 就得啦。但係香港唔得噶，提前好多日預訂嘅 book。咁嗰時咧，我冇諗到啊。我話應該 OK 啊，應該行到香港差唔多夜晚9點幾，應該差唔多到時咧睇下邊間酒店好啲，我哋又 book。哇！嚟到之後冇啊，又係週末，死啦！我同你講 book 唔到啊，好唔緊要，我大不了我住貴啲，貴啲都冇啊，大佬。係啊，係。真係差少少，流浪。我哋流浪到差唔多凌晨，差唔多2點幾3點鐘，行到我想行到個好細嘅公園咧。我同家姐講，呢度好似安全啲，因為好多其他流浪嘅人。我話哎呀，喺度住啦，不如我哋又係因為夏天嚟噶嘛，夏天又唔凍。但係我真係躺低躺平少少陣咧，係啊，唔凍，好多蚊啊，大佬。好多蚊，哇！真係受唔到。同埋我哋觀察隔離嗰啲人係點瞓着㗎，我係好佩服。原來咧佢係飲多咗啊，嗰條友。咁但係其實即係你嘅心目中咧，香港有冇一啲你自己都好中意嘅地方？你係覺得好特別嘅？我而家
其實好多地方都好中意嘅。我而家太平山啦， OK，係啊，因為太平山可以呃自己，自己呃自己啊。未來呢啲就係你嘅江山啦，你明唔明？我岔開少少話題嘅，你知唔知？好癲咧！你講啦，你講啊，你講。我呢個月咧，我帶我個粉絲係翻雲南旅行，其他人去旅遊咧，係報團旅遊咧都係去大理啊、麗江嗰啲好出名嗰啲景點咧，好靚嘅景色。我帶佢翻我自己細個出世嗰啲地方。我覺得好好喎，我都想去睇喎。其實咁你翻嚟啦，我真係好想去因為睇喎。係啊，你翻嚟啦。因為我嗰個地方已經係我細個出世嗰個地方，生活嗰個地方已經荒廢咗，已經。嗯，我想去睇，我有同埋都興趣。冇咩係係啊，冇咩景咧。如果你翻嚟真係可以帶你去嘅，唔緊要嘅。呢樣嘢係好搞笑嘅。我話俾我朋友知嚇，你翻係咪踢你童年寫字嗰張台啊？喂，我想睇因為喎，Jackie，我想睇喎，有我朋意思友喎。我朋友話你係故居嗰樣嘢係嗰啲過咗生嗰啲人先會，所以嗰啲先輩。但係我而家就帶我你講到呢樣嘢，其實講真係講真，因為而家你已經成為一個名人啊嘛，係咪？咁所以我反而好有興趣就係故鄉嘅人點樣睇你嘅名氣啊！即係你喺香港已經闖出嚟啦，咁佢哋點樣睇你？呢個已經係一個出名嘅歌星嚟嘅咁樣。佢哋完全唔知呢樣嘢，冇可能喎！而家互聯網咁發達，有嘅。我朋友係我朋友係知嘅。係我有啲朋友係知嘅，但係我真係冇特別去宣傳我自己喺香港呢樣嘢。但係而家慢慢開始啦，因為之後都要翻佢哋做好多嘢噶嘛。但係我好多朋友係真係唔知嘅。OK。佢哋而家有時係見到我咧，係互聯網抖音見到我咧，佢哋留言啊，哇！呢條友咪以前擺攤嗰條友咩？呢條友咪爭㗎？佢喺香港，我而家去到香港，你去過香港擺攤啊？係咪流浪？唔係。咁如果你話你嘅故鄉咧係俾到你安全感，咁香港又俾到你啲咩咧？係咪一種某種嘅衝擊咧？咁香港就係我嗰班 fans 同埋好多好中意我嘅人，同埋而家識到好多嘅就值得自己去信任嘅人咯。例如阿媽啦，例如公司頭先你講嘅 Esther 啦，同埋而家識到好多嘅以前嘅偶像朋友啦，例如校長啦，就係呢啲全部所有人所有嘅因素加埋一齊咧，就係令到我喺香港可以夠膽放膽去做自己嘢咯。佢哋就係成日同我話，有乜嘢需要幫手，你幫忙啊，咪你開口啦。有乜嘢需要幫手，你開口啦。你唔使驚嘅，你中意做咩做啦。哇，係，所以話香港就係令到我嗰個情感啦，喺香港已經係生咗根。香港帶俾我嘅第二次人生咯。頭先你提到啦，即係識到一啲你嘅偶像，而家做咗朋友一齊打波添，係咪？咁譬如話明星足球隊你哋一齊活動嘅時候，其實你有冇有一日話俾自己聽，即係好似你成日都講我而家發緊夢啊咁樣，係咪？咁到你真係認識到呢班朋友，譬如好似校長啊，你以前有聽佢嘅歌，而家同佢一齊打波，其實你自己諗緊啲乜嘢嘅？同佢哋一齊打波嘅時候，我每次見到佢，我都係覺得係咪黐線嘅？
係啊，我到而家咧，有時我又係有時我係出去踢波，有時係轉彎，佢碰到我咧，我都好似小朋友大細路咁，見到老師或者家長啊，我哋即刻閃開嘅，係，所以係。好奇妙咯呢樣嘢，咁但係呢啲又好人咧，係咪你真實。想象之中仲更加好啲添？因為頭先你講都好感動，係咪？仲好，係啊，仲更加仲好，係係啊，因為佢哋令到我知道好多嘢，我係需要去做嘅。佢哋身上，我見到好多嘅前輩，佢哋而家可能係60、70或者80幾都有嘅，我見到就係呢個行業，呢個行業入邊，佢哋而家做嘢，佢哋頭腦啊好清楚啊，同埋好健康，同埋好轉數都快過我都有嘅，所以要令到我就係我自己真係要，如果真係要實現其他嘅夢咧，一定要加油努力，同埋同佢哋玩嗰時咧，佢哋又好似唔做嘢嗰時候，我哋踢波或者係生活當中嗰啲自己玩嗰時，佢哋又自己都好似大細路啦，所以呢啲嘢對我嘅影響好大嘅。我慢慢開始清楚，我哋人生係應該要點去面對咯。有人鬧你咧，唔使聽嘅；有人讚你咧，都唔好太在乎咯，唔好太在乎啊！我知道任何你覺得係美好嘅嘢，都一定係要分享嘅，大部分都唔係全部。如果以後我自己娶老婆咧，一定唔會分享我老婆噶嘛。但係